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同大家又係分享一個隻 Nikon 嘅新消息啦。呢個消息咧，其實都係可以話對好多人嚟講好振奮啦。有啲人就覺得都係咁，但係咧希望大家聽埋落去嘅。咁喺開條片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嘅。咁我見咧好多時睇片，大家咧即係有成6-7成嘅人咧都冇 subscribe 嘅。咁所以記得幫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咁啊 subscribe 完記得咧 share 條片出去啦，俾更加多人睇到啦。咁令到咧即係我個頻道成長更多，就可以拍更多嘅嘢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先講翻即係今日個消息先啦。咁其實咧就最近咧 Nikon 就申請咗一個新嘅 CMOS 嘅專利。咁咧呢樣嘢都係一個咧即係比較想討論嘅話題嚟嘅。咁承接翻上一次咧同大家吹水嘅時候講過Z9救全家嘛。咁其實咧 Z9 當然推出之後咧係真係佢個 CMOS 技術啦，佢嘅 CPU 即係 Speed Saver 技術啦，亦都比以前快好多啦。亦都好革命性咁樣，直頭機械快門都 cut 埋啦，係啦，即係好多人都難以置信，我自己當時都好難以置信嘅。咁呢樣嘢都好有賴咧，本身個 CMOS 咧就係佢嗰個技術夠快。咁亦都係咧，即係好多人都話，嘿你個 CMOS 都係Sony 做嘅啫。咁嗱呢樣嘢咧，即係我自己唔係電子零件研究嗰啲好犀利嗰啲。咁但係有啲人研究啦，有啲人去揾資料咧，的而且確佢有講話，啲人講啦，即係係一個CMOS 係Sony 代工嘅。咁其實我自己個睇法就係代工咪代工咯。咁而家好多代工咯 ，Apple 咁夠大間公司啦，咁佢粒 CMOS 都係 Sony 嘅啫，佢部機都係富士康做嘅啫，啱唔啱先？即係喺呢個即係去到2024年啊，即係唔好話即係咩啦。其實呢個新嘅世代，好多公司都係我設計樣嘢，跟住揾你做，跟住成本低啲，你有晒設備或者你有晒相應嘅發展係做專做嗰啲嘢嘅，咁揾你做好正常嘅事，鏡頭都會㗎。你好似你買好貴電影鏡好未？有啲代工嘅，即係可能個鉤繩係大陸做嘅，可能鉤繩係大陸做嘅，咁個鏡片可能就係某一個地方做嘅，咁然後就一個設計同埋個組裝全部都喺某個地方嘅，咁冇嘅，你唔會覺得嗰個冇價值噶嘛？你唔覺得嗰個原來佢喺中國組裝嘅，中國就應該要平嘅，唔係咁樣噶嘛？呢世界係啦，所以就我覺得大家個眼界都可以係咪睇闊啲，係啦，可以放鬆啲，係啦，可以多啲去唔同思考我哋而家呢個世代嘅嘢。咁再講翻 Z9 嗰粒 CMOS 啦，即係我知道就係佢由設計開始就已經係 Nikon 主導咗成個設計，所以你會見到佢喺嗰個使用啦，又或者係喺嗰個技術上面係同而家所謂 Sony 代工而家用緊嗰粒Alpha One 嗰粒啦 ，Alpha One Two 嗰粒啦，其實都好唔同，甚至乎 A93都係唔同啊！咁佢嗰個 Global Star 亦都係唔同嘅技術嚟嘅。咁所以其實喺 Nikon 本身佢叫 Sony 做都好啦，即係就算呢個係真正嘅消息，其實都唔緊要講啊，都照講啊可以。咁佢自己研究咗個新嘅CMOS， 然後叫一間可以令到成個製作成本低啲嘅間工廠做，咁冇問題㗎。咁好過你夾硬做，我做完我自己做啊，跟住做完之後啲技術又唔得，跟住個成像又唔得，成本又唔得，又賣得貴，咁價仲夾到嚟搞係咪？咁我情願，我覺得一個商業決定，咁商業社會，咁佢都係賺錢開公司嘅啫，唔係開善堂㗎嘛，係咪？即係成日都咁講啊。咁都係好正常嘅商業決定嚟嘅。咁但係最主要就係 Nikon 而家個野心就係佢想喺個自主研發或者喺個研發個 CMOS 度更加多嘅參與。咁唔使話下下都係淨係買一粒翻嚟所謂嘅我利用我公司嘅黑人啦，我公司嘅即係技術啦，去令到嗰粒 CMOS 係發揮得最勁，而係我從我一開始我想你做嘅時候，就你跟我嘅手法去做或者改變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重要嘅，即係對於一間公司長遠發展嚟講，少啲依賴完全地靠入人哋嘅技術去改係，我覺得係好重要嘅。當然，即係有啲公司會繼續會咁做，亦都有間公司會繼續會自己研發，情願佢可能冇咁好，又或者成本高啲，都諗住自己搞嘅，都尊重嘅，即係冇問題嘅。即係呢個到時市場會俾一個定論嚟嘅，即係你究竟你做得啱唔錯，係市場會好直接話俾你聽，你買唔買得噶嘛？咁好彩地啦，即係叫 Z9、Z8 都賣得啦。咁同埋你大家見到嗰個 CMOS 係
都 OK 啊，即係喺個速度、畫質、功能上所有嘅平衡都即係做得幾好啊。咁我講咗咁耐咧，即係之前 Z8、Z9啦，咁其實講翻個新消息啦。咁新消息就係咧，佢個專利設計係乜嘢嘅？就係一個雙電壓嘅控制。即係我都唔 sorry 啊，我都唔係好知咩叫雙電壓嘅控制。咁我照翻個原文講，就類似係講，呢個雙電壓嘅控制咧，可以令到個 CMOS 咧，佢個每一粒 pixel 嘅吸光之有效嘅吸光啊、成啊，咁就更加有效利用到，令到 image quality 更加好。咁令到咧，亦都係嗰個CMOS 嘅速度咧係越快，係再快啲。亦都仲有話咧，即係佢個 video 嘅 feature 會再勁啲啊，係啦。咁呢樣嘢係我覺得都肯定㗎啦，即係冇理由渣過以前嗰啲㗎，係咪？咁所以新技術嚟講，我覺得都係正常嘅。咁但係佢呢樣嘢咁啊，睇下將來會邊部機會有啦，會出現啦。咁啊，亦都係其實幾好嘅。佢如果可以做到quality image quality 勁過Z8、Z9，吸光勁過Z8、Z9，然後佢快過Z8、Z9，然後佢 video 再勁過Z8、Z9，我哋諗大家呢個好明顯係一個又係一個新時代嘅機啦。咁啊，到時大家睇下吹出嚟嘅嘢係乜嘢啦。咁至於你話呢個消息有冇啲令人即係睇唔明嘅地方咧？有嘅，其中一樣嘢就係當呢度咁多烏蠅仔，咁你話呢個消息上面有冇啲睇唔明嘅地方，或者係可以留意嘅地方咧？咁其實我都有嘅。咁例如係佢冇提及過任何叫做即係 global shutter 嘅嘢啦。咁我唔知道係因為 global shutter 犧牲太大。如果大家真係有落手試過 A93 快嘅部機。係啦，真係快嘅，即係你落手一定知係快嘅。譬如你連拍咁，雖然佢追個連拍120個窩係辛苦啦，因為佢始終個數據量好大。佢雖然個像素細，但係數量好大啦。但係佢幾樣嘢犧牲嘅，佢快，但係佢 image quality 即係差啲咯。即係我又唔可以話佢唔得，係啦，夠用堪用係啦。咁但係就係你話好靚又唔係，即係大家明嘅。即係我都唔係專登話要講衰佢乜嘢，即係大家心平氣和去討論。呢部機係真係勁係快，但係佢又會犧牲咯。咁我唔知係咪因為 global shutter 都喺呢個年代仲會係叫做喺影相嘅方面都係仲係會有啲嘅犧牲，所以佢哋都未係一個好想轉 global shutter， 即係我按呢個專利睇啊，即係我唔知會唔會有啦，但係按呢個專利睇，佢呢個好似冇提及過個 global shutter 嘅話，會唔會係呢個原因咧？咁大家歡迎都可以留言討論下嘅。咁而Z8、Z9，即係老實講嘅，佢完全冇機械快門啦，佢個速度即係話唔係有 gel effect 啊成啊，其實大家都用咗咁多年啦，即係咁幾年啦，有問題咧，即係我哋覺得就冇問題嘅。咁當然即係有啲攝影師就話想個閃燈嘅同步速度快啲啦，亦都係明白嘅。咁所以喺一個新嘅 CMOS 嘅技術專利之下，如果佢再快啲，咁一定係好事嘅，即係唔會壞事嘅。咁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啊？即係好明顯咧，其實Nikon 係行緊一條多元嘅路嘅，即係佢以前真係好大家知嘅，即係Nikon好又唔可以話佢好古板死板，即係你可以話佢好堅持。好堅持單反，好堅持一個方向去做好一樣嘢，去做好咗佢我就唔諗其他嘢啦。咁係以前係咁嘅，你見到而家近幾年好多方向就係無論 AI 嘅發展啦，呢個機械臂發展啦，工業嘅發展啦，即係好多唔同嘅嘢之下咧，其實就都有好多唔同嘅諗法，亦都係你見佢收購 Red 都係一個明顯就大家知嘅，即係喺佢。Nikon 我成日都同佢做一啲報告嘅時候咧，即係我都要話佢喺個 video 上面，大家都明個 spec 係好好嘅，但係其實有啲 video 嘅 feature 或者其實你可能都有，但係你個諗法都仲係好影相，即係呢個好老實嘅，你嘅諗法係好影相，咁你一定要冇辦法嘅，你個市場大家已經用咗咁多年 video 機 video 嘢係咁樣噶啦，你好難改變嘅，咁你一定係要跟住佢嗰個 video 嗰個走向去設定一啲嘢，咁要慢慢嚟嘅，都知。但當然佢而家好快好多啦，咁因為佢都明啦嘛，亦都佢買咗 Red 啦嘛，咁亦都係可以喺從 Red 身上可以攞到好多相應喺 video 上面嘅一啲概念啊！即係我相信你唔會買完之後劈嗰度唔理噶嘛。咁同埋大家見到 Red 同埋
Nikon 佢兩邊其實一路而家都開始喺度技術交換，即係都唔係秘密嚟嘅。即係就算你 RED 嗰個新嘅老闆咁都好啦，其實佢都講咗好多嘢出去，即係無論係鏡頭啦，無論係 RED 嘅發展啦，其實佢都喺個即係啲展會度係講晒出去。咁亦都大家都完全地知道，喂，你 Nikon 就係啱㗎啦，係咁玩㗎啦，因為你冇啊嘛。你冇你就最直接啦！而家你買咗之後，你發展啦，你搞啦，搞多啲啦。咁所以就係而家佢更加有一個叫做可以叫做即係叫自己嘅落力啲去研發啲新嘅 CMOS 嘅原因就係，喂，咁佢仲有個 RED 喺度㗎嘛。佢做完一個勁嘅 CMOS，其實唔單止係相機㗎嘛，即係你電影機市場都用得㗎嘛。咁會唔會就係可能有一日就係RED 同埋 Nikon 都係用翻同一個嘅 CMOS？我即係噏即係講啫。咁呢個就即係希望到時大家睇下一啲新產品會唔會見到一件事啦，亦都係大家互相下放嘅嘢啦。即係大家其實好簡單，即係同大家再講一講啦，就係RED 其實最缺乏係咩咧？咁而家自動化嘅年代，RED 本身電影機係嘅，好多電影嘅工業廣告工業都係唔需要自動對焦嘅，唔需要自動化功能嘅。咁但係正係而家開始用自動化嗰一代上嚟啦，大個啦嘛，佢哋都成長噶啦嘛，佢就話：咦，咁我用 Sony， 我用 Sony Brano 嘅電影機。我用一啲其他機種Canon 都好啦 ，Canon 嘅EOS Cinema好啦，佢真係有自動化喎。咁嗰一班人如果慣咗呢個自動化嘅時候，佢再用翻 RED， 可能係啦，佢跟啲 crew 係用手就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佢想要自動嘅時候，佢冇喎。咁 RED 正就係想喺從中，因為其實AF 嗰度咧係難搞嘅，即係好似佢 RED 咧，其實喺呢個 Komodo 打後咧，其實已經有一段時間咧，有更新唔肯更新嗰個 AF 嘅功能，咁但係一路都難做嘅，始終係你係從零開始嘅，你零啊 zero 啊，即係冇啊，你從冇到有啊，即係你係好難嘅，即係你唔係做唔到，但係即係叫 RED 都唔係一間好大規模公司嚟講係難嘅，咁而家正就係啦。你俾 RED 俾 Nikon 收購咗之後，咁你個 AF 咁可以有機會共用㗎嘛？係啦，咁亦都係咁 Nikon 嘅光學都可以去到即係 RED 嗰度。RED 你知啦，以前佢啲代工嘅鏡頭都係其他廠幫佢做嘅啫嘛。咁係啦，而家就直頭有 Nikon 一個光學公司、上市公司佢喺度。咁亦都係 Nikon 最缺乏咩？就係俾人哋拍片嘅信心，即係其實我而家機拍片有乜問題咧？即係我自己當然啦，即係可以做得更好，係啦。但係最主要最大嘅問題係信心。對於個市場裏邊，佢點樣睇你嘅品牌？即係佢覺得一路以嚟你都係影相嘅啫，影相佬、影相相機。咁但係有咗 RED 嘅叫做加持之後，大家會見到個風向係慢慢轉變，大家會覺得Nikon 其實而家有 RED 加持拍片係方便咗嘅，因為佢有 RED 嘅甩啦，咁你之後有更加多嘅新功能都唔出奇㗎嘛，係咪？咁所以喺雙方嘅相輔相成之下，我覺得一定會係會更加好嘅。咁唔知大家覺得即係今日呢個新嘅專利嘅消息點啦，亦都係會唔會大家覺得係有 Global Shutter 係必須嘅，係啦，定係冇都冇所謂啦。即係你好似呢個 Alpha 唔係呢個 R1 同埋呢個 R52咁，都係叫做層疊式啫嘛，咁都夠啦。總之你個 quality 夠就得㗎啦。係啦，好似789 quality 夠得啦，唔使你 Global Shutter 嘅。定係唔係？喂，我一定要 Global Shutter 啊！喂，人哋有 A93，你一定要勁過佢先至可以係稱之為新嘢，係啦。咁歡迎大家下邊留言嘅，呢個歡迎討論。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雖然長咗啲啦，即係吹水片嚟講。咁希望大家帶俾大家一啲新嘅消息啦，新嘅諗法啦。希望即係大家日後用更器材嘅時候有更加多新嘢，咁幫到自己手去拍嘢影嘢啦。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講一啲新嘅消息啦，新嘅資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